早晨，大家好。唔知大家咧最近個心情如何啊？每次開電視啦、睇報紙啦，都幾煩噶，係嘛？成日打仗，大家即係講到又講啲咩明天啊，有冇如何，又會如何啊？好似就嚟打到嚟咁，世界大戰咁。大家心情有冇受到影響？唔知啊，可能你話唉，我都唔理得咁多世界大戰啦，我屋企喺度大戰緊，我公司喺度大戰緊，我自己喺度內戰緊。係啊，我哋有好多時候咧，生活裏邊好種種嘅困難，令到我哋都有啲糾結嘅。就讓今日我哋用呢首詩歌嚟帶領到我哋去進入今日嘅信息。唔該晒敬拜隊。我呢，就喺上個世紀50年代出世嘅，好笑咩？好老啊！你合指一算都估到我幾多歲。咁我覺得我好幸運㗎，因為我出世喺香港。咁我成長一直到而家呢，我都未打過仗嘅，係啦。我喺一個安全啦、自由嘅環境底下成長嘅。但係咧，我個父母就唔係啦。我爸爸媽媽咧就經歷過第二次世界大戰啦、國共內戰啦，佢哋就喺嗰段好混亂嘅情況就走難落咗嚟香港，就即係將整個家庭帶咗落嚟。咁我喺香港出生嘅，咁所以我未打過仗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我個父母啊、我啲上一代啊、嗰啲親朋戚友就打過仗啊嘛。所以雖然我未打過仗，但係我細個嗰陣時候呢，就都知道打仗嘅。偶然有一日你食唔落飯，食唔翻好多飯，就有人同你講：哎呀，陰公咯，咁大啖飯都唔食。你知唔知啊？走難嗰陣時啊，連樹皮都冇得你食啊，係咪啊？你細個有冇咁啊？岌頭嗰啲啊，一把年紀啦，係嘛？我哋教啲細路哥就唔會啊！我嗰時好細個，乜食樹皮點食嘅咧？我都到而家我都諗唔到。原來人好肚餓嗰陣時要食樹皮。咁然後佢又會講啊，走難嗰陣時候咧，話到路邊有死屍啊嗰啲咧。我覺得真係一個好恐怖啊！大咗你睇見啲咩加沙戰場度，你都會覺得哎呀，好辛苦啊，好難嘅嘢嚟㗎。咁我媽媽咧，當年喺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，佢讀緊書啊。咁佢就係嗰班喺南京裏邊咧，要走難咧，去到重慶咧，就喺重慶嗰度讀書，一路完成學業嘅。咁我媽媽細個都同我講過，佢話咧，我只要一諗起嗰啲警報嗡嗡嗡嗡嗰啲聲咧，我個心都嚟埋嘅。即係佢過咗幾十年啦，佢個心裏邊都好慌啊！因為警報一響，即係敵軍來襲，咁咧你就快啲要去防空洞啦。咁我所以好細個又聽過咩嘢叫做防空洞。咁所以咧，戰爭對我嚟講，雖然未經歷過，但係諗都諗到好恐怖。好細個嗰陣時已經覺得好驚打仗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？如果打仗我會點呢？有冇人話好我去當兵咁嘅？我冇噶。第一，我手無縛雞之力，唔好累街坊啦，係嘛？第二，我覺得我槍都未見過，即係我覺得打仗呢家嘢係啲男人有啲好中意，好細個就好中意啲軍事嗰啲嘢，佢哋可能會中意打仗。但係我哋一般人嚟講，我哋打仗係好無奈嘅。係嘛？又唔輪到你打或者唔打，佢上面嗰個癲癲地嘅就會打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又冇力好打，所以咧面對戰爭，我淨係諗到一樣嘢嘅啫，就好似我阿爸我阿媽咁，走難係嘛？好危險啊，唔安全啊，移民咯，去唔使打仗嘅地方咯，係嘛？我一諗到嘅就係走難啊！所以嗰陣時有好多 passport 啊，預備好多 passport。呢度香港有咩事咧？我哋可以走難，我哋可以避開個戰爭。所以咧，當我信咗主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咧就聽到一個 term 叫做
PowerPoint 屬靈爭戰啊 ！PowerPoint 係，我係咪要撳嘅？係啦，屬靈爭戰。咁一諗起呢個 terms 未知係乜嗰陣時候，腦海裏邊咧就出現咗呢張圖畫啦。一邊就係耶穌，一邊就係邪惡，正邪不我兩立。然後咧就好似咁死過啦咁。然後你細個嗰時睇嗰啲咩僵屍先生啊，咩嗰啲片啊，捉妖除魔嗰啲圖畫咧，就喺我個腦海裏邊咧就湧現啦。屬靈爭戰應該係咁嘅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啦，你會唔會打？都話到明啦，打仗我無能為力啦。OK，呢啲咧就係應該咧今晚咧咪一陣間按牧嗰啲人做嘅。我哋嗰啲一介草民啊，即係一介婦女啊，我哋都可以做侍奉嘅。我哋敬拜啦、太查經啦、做組長啦、教兒童章都冇問題。呢啲高危嘅項目，呢啲即係要屬靈嗰啲，我哋孫難重命啦，我哋會走難啊！邊度要趕鬼啊？咁你就快啲走啦！我背後為你祈禱，咁我哋就會走咗去噶，係嘛？我哋一聽到屬靈爭戰咧，我就會出現咗呢扎嘅圖畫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個信息咧，就叫做一場沒有硝煙嘅爭戰。屬靈爭戰係一個好大嘅題目，不過今日咧，我想用一句嘅聖經講屬靈爭戰，而呢部分嘅屬靈爭戰咧，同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關嘅。明唔明我講咩？好啦，我哋嚟咯。呢句經文記載喺哥林多後書10章3至5節，大家一齊讀，1、2、3。因為我們雖然在血氣中行事，卻不得。我們爭戰的兵器本不是屬血氣的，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，可以攻破堅固的營壘，將各樣的計謀、各樣阻人認識神的那些自高之事一概攻破了，又將人所受的心意奪回，使他都順服基督。讀完啦，呢句關於屬靈爭戰，你明唔明啊？個個字都識，撈埋一齊就有啲難度。我哋嚟睇下呢段經文，一開頭就講屬靈爭戰唔係啲乜。嗰度咁樣講嘅，有幾個重複嘅字叫做血氣。哇，又血又氣，仲唔係打到流晒血咁樣？唔係喎，原來咧血氣喺英文聖經喺英文譯本裏邊咧，佢譯做 world。嗰幾句字嘅意思咧，英文就容易睇啲。佢話雖然我哋生活咗喺呢個 world 喺呢個血氣嘅世界裏邊，但係我哋打仗咧就唔係好似世界嗰啲仗咁打嘅，即係咁解。所以第一樣你要知道，屬靈爭戰唔係啲乜。原來同我哋諗嗰啲導飛彈啊、坦克車啊、轟炸啊、血肉橫飛啊、妻離子散啊、冇咗個頭啊、炸碎晒啲人啊，係唔一樣嘅。聖經講噶，唔係我講嘅，唔一樣嘅。用咩兵器又唔一樣，個情況又唔一樣，係咪咁嗰啲咁即係正邪咁，然後打死嗰個魔鬼啊，斬咗嗰個偶像啊？唔係嗰啲嘢，唔係講嗰啲嘢。OK， 唔係。咁係乜嘢咧？就下邊講嘅。咁啊，再讀多次，係乜嘢？你講啦，你讀啦。乃是在神面前有能力，可以攻破堅固的營壘，將各樣的計謀、各樣難阻人認識神的那些自高之事，一概攻破了，又將人所有的心意奪回，使他都順服基督。都讀完啦，好似又唔明少少啦，不過都有好多個字咧，即係其實好似明又唔係好明佢講乜。咁我哋嚟拆解下低嗰段，究竟呢段聖經
講緊乜？屬靈爭戰係乜咧？其中有一個 terms 咧，就叫做堅固嘅營壘。我哋平日唔會用呢啲字嘅。英文咧，嗰個營壘咧就叫做 stronghold。喺新約嘅聖經裏邊咧，就應該出現過一次啫。咁乜嘢叫做 stronghold？ 咩叫做營壘咧？好簡單嘅，呢個係一個實物嚟嘅。呢個就係營壘啦。呢個係咩啊？我哋見過未啊？見過啦，睇卡通片咪會見過咯。睇好多咧歐洲嗰啲外國嗰啲影片啊，做皇帝啊、公主啊嗰啲咧，即係白雪公主咪住喺裏邊咯，係嘛？嗰個叫做我哋通常叫佢做堡壘。OK， 佢話聖經裏邊話屬靈爭戰係有呢一樣嘢叫做堅固嘅營壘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啲營壘大家見過，你有覺得佢有咩特別啊？佢係企喺高山上面嘅，然後咧好高嘅，用石頭做嘅，窗門咧好細嘅。OK， 通常咧你會見到有啲堡壘咧前邊仲有個護城河圍住嘅，咁即係乜嘢啊？好難攻得入嘅啊！營壘住咩㗎？公子啦、王主啦、皇帝啦，啲好重要嘅嘢啦。然後個營壘咧，我嚟做咩㗎？保護佢哋啦，保護佢哋不受攻擊嘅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堅固嘅營壘啦。一個易守難攻，你好難攻入嚟嘅。因為我好高好大，我望住你，你入唔到嚟，你射箭又射唔入啊！近時冇炮彈噶嘛，係咪？你火又燒唔到我，石頭嚟噶嘛，所以係好堅固嘅營壘。嗱，咁即係話頭先嗰段經文講緊乜嘢啊？佢話俾我哋聽咧，堅固嘅營壘裏邊住啲乜嘢？係咪公子王主啊？王子啊，所以唔係喎，佢講咗幾樣嘢，有啲叫做各樣嘅計謀，有啲叫做各樣攔阻人認識神嘅事，裏邊係住咗呢啲嘢。咁所以第一個問題，個營壘喺邊度嘅咧？呢場爭戰嘅營壘喺邊度嘅？乜嘢裝住各樣嘅計謀同埋各樣咩自高之事喺邊度㗎？喺邊度啊？喺呢度？喺邊度啊？喺個腦度，喺個腦度。原來咧，第一樣嘢你要知道，原來個戰場喺邊？弊啦，冇得走啦。我走去美國。個戰場喺美國，我走咗去日本，戰場喺日本。我喺香港，個戰場喺香港。原來我哋呢場仗同世界嘅仗唔同，世界嘅仗我可以走難，屬靈嘅爭戰冇得走，因為係跟住你裏邊。咁究竟咩叫做堅固嘅營壘咧？簡單用人話講咧，就係各樣喺我哋裏邊根深蒂固嘅諗法、態度同埋信念，嗰啲喺我哋裏邊嘅。呢啲就係包括啱嘅嘢，亦都包括錯嘅嘢。包括一啲大話，包括一啲唔啱嘅價值觀。嗱，我哋個個人都有價值觀㗎，不過你唔可以，你要知道你自己而家有個價值觀未必係啱㗎嘛，你自己有個諗法未必係對㗎。所以我哋用過另外一幅圖去表達咧，呢個就係大家啦。大家嘅裏邊嘅腦咧，原來有個營壘嘅 ，OK。有個牆圍住，中間係乜嘢？就係一啲嘅大話，一啲嘅謊話，一啲唔合乎聖經嘅嘢喺我哋裏邊。
而外邊呢，就有個護衛牆圍住佢嘅喎。咁護衛牆圍住佢即係咩啊？你攻唔入嘅，或者好難攻得入嘅。原來呢個係喺你個腦裏邊嘅現況。原來你裏邊有啲嘅大話，然後有一埲好厚嘅牆，好似嗰個保護公主王子嗰埲牆圍住。咁所以呢個營壘用另外一張圖，應該係咁樣表達。你每一個人，我哋個裏邊都有一啲嘅大話。人人都唔同，一陣間我會講俾你聽，我嘅大話係乜，好唔好？而呢啲嘅大話呢，係有一啲堅固嘅營壘阻住佢嘅。咁後果係乜嘢？當你同佢講一啲真理嘅時候，真理係光啊嘛，啲光就話咗俾你聽啦。你哋聽咗嘅喎，聽唔聽到啊？咩嘢擋住啊？有個營壘擋住你喎，咁所以啲光咧就入唔到去啦。好似聖經裏邊咧有一句咁樣嘅話語啊，你讀啊，1、2、3。呢度係講緊傳福音嘅。佢話你傳福音嘅時候咧，你會傳過俾一啲人聽。我諗你大家如果傳過，你都會知㗎啦。哇！你講耶穌有幾好啦，真係耶穌又真係好愛我哋啦。呢個福音係好正啦。你認罪悔改就得啦。你覺得神好愛我哋啦，你自己有好多見證講俾佢聽啦。佢聽完之後，我中國人唔信呢啲鬼佬嘢嘅。點解啊？呢件事話因為世界嘅王整盲咗佢啊，盲咗嘅人係見唔到光嘅。嗱，呢個佢就係咁樣表達啦。佢話啲人咧，有啲你講啲好好聽嘅嘢俾佢，你教佢要去傳福音，佢好似盲咗咁，見唔到真理嘅光。OK， 係咪好似呢幅圖啊？你裏邊有啲大話，但係有個堅固嘅牆咧，堅固嘅營壘咧，block 咗你，蒙騙咗你，叫真理嘅光入唔到去。我話咁你話我哋個個都有大話？冇喎，Auntie Mary，我冇信大話喎。係啦，咁我就要話俾你聽，堅固嘅營壘嘅特徵係咩咧？就係你好難察覺嘅。話到明，呃咗你嗰啲叫大話啊嘛，呃得到你，咁你咪就係信嗰啲係真理咯，係咪啊？人人都話俾你聽嗰個係網騙啦，你話唔係啊？嗰個真係我把仔呢把聲嚟㗎，真係佢嚟㗎，好難察覺啊，係嘛？你相信咗，所以冇人知道自己裏邊有大話㗎，因為如果你知道嗰啲大話，你就會唔信啊嘛。所以堅固營壘第一個特徵就係難揾㗎。第二個特徵咧，話咗俾你聽都難改變㗎。係咩？係咁咩？真係唔係咁嘅咩？你會咁懷疑。第三咧，而呢啲嘅營壘咧，呢啲嘅大話咧，係呢啲嘅諗法係同神同聖經嘅心意違背嘅。所以個結局，如果你有營壘，你點樣至知道咧？就係當你發覺有啲地方你信服唔到基督嗰時候，你會知啦。組長叫你你都信咗好耐咯，你又咩啊？不如侍奉啦！我唔得噶，係嘛？哎呀，我性格好內向噶，我唔識關心人噶。冠冕堂皇噶喎，但你聽清楚，我唔得噶，我唔識講嘢噶。哎呀，我性格唔得噶，你唔做組長，不如你去做下關顧啊！你做下關顧啊！我唔得噶，我個人好冇耐性噶，我個性格係咁噶，聽過未啊？你諗清楚，呢啲係咩嚟嘅？
呢啲係你裏邊嘅信念嚟。我唔得㗎，我性格唔得㗎，我性格係好小氣㗎，你唔好叫我饒恕人啦。其實嘅意思係乜嘢啊？唔關我事㗎，我天生係咁㗎，神做到我好小氣，咁我咪好小氣咯。係咪真理嚟㗎？神係咪將啲呢個人啊你係小氣啦，你內向啦，你係脾氣暴躁啦，咁啊分啲唔好嘅嘢俾我哋啊？你諗清楚。但係我哋咁信㗎，我哋裏邊真係咁信㗎。所以我哋點樣至發現我哋有思想嘅營壘咧？就係你發覺，咦？點解我信服唔到神嘅命令嘅？點解我咁抗拒嘅？一陣間我講我個例子俾你聽，你就會明白。好，頭先我哋話有啲石頭啊嘛，有啲營壘啊嘛，講咯。咁嗰啲石頭究竟有邊幾類嘅石頭咧？第一類嘅石頭我叫佢做理性嘅營壘，理性嘅石頭。即係咩咧？即係世界嘅智慧、價值觀、理性分析同埋邏輯。即係話我哋出生為人，我哋唔係日日都聽聖經啊，淨係聽聖經講噶嘛。阿媽會同我講嘢啦，阿爸會同我講嘢啦，阿嫲會同我講嘢啦，老師會同我講嘢啦，我側邊嘅朋友會同我講嘢啦。佢哋講好多嘢噶，我哋會信噶喎，係嘛？佢哋講，佢哋唔係真係呃我哋啊嘛，因為佢都係咁信噶嘛，佢都係咁教你噶嘛。執輸行頭慘過敗家啊，仔，係喎，唔好執輸喎，要贏在起跑線啊！你個同伴咁同你講，你個仔入唔到呢個小學咧，你就死梗啦，佢冇前途噶啦。唔係啊，入唔到呢間幼稚園啊，入唔到呢個學前啊 playgroup， 你呢個入唔到就入唔到呢間啦，入唔到呢間你就入唔到嗰間，入唔到呢間咧，哎呀咁就開會咯。你信㗎？好心急啊，好驚啊！好難，覺得好多壓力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你信贏在起跑線咯。你信入唔到嗰間學校，你就死症咯。嗰啲咪就係我哋裏邊唔經唔覺信咗世界話俾我哋聽嘅嘢，世界教我哋嘅嘢，唔可以衰俾人睇。唔可以話俾人聽真正嘅你，你唔可以示弱嘅，你要拗啊，係嘛？好多嘅嘢喺我哋裏邊，我稱之為理性嘅營壘。第二咧就係非理性嘅營壘，係因為我哋好驚，我哋好多擔憂，我哋好內疚而發生嘅唔理性嘅。我問你啊，點解你驚曱甴啊？佢咁細隻，你咁大個，你見到佢啊？點解你咁驚啊？佢食咗你啊？好核突咯咁。但係核突就還核突啦，我都唔會專登去摸佢，話小強咁。但係使唔使嗌到咁勁啊？你諗下，隻恐龍見到你，個恐龍話：哎呀，好驚啊人啊咁啊！非理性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就係你裏邊就係驚咯。你就係唔得咯，嗰啲嘢。有啲人好驚搭飛機啊，有啲人好驚搭 lift 啊，好多嘢都好非理性噶。嗰啲係因為我哋受傷而有嘅一個反應嚟嘅。第三樣，嗰啲石頭嗰啲營壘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嘅罪性啦，人嘅罪性啊。人想叛逆，神唔想聽話，嗰個人嘅罪性，就呢幾嚿嘢再夾埋魔鬼嘅工作咧，就係嗰啲營壘啦，就係嗰啲完全係嗰啲營壘。或者講到呢度咧，大家都好似好抽象咁，我就講俾你聽，我其中一個營壘啦。我17歲信耶穌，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就返教會，好乖咁啦，即係查經啦，咁有導師教我嘅。
咁然後咧，有一日就講基督教嘅婚姻夫婦嘅關係，咁啊，真係少年人啦，好似你哋頭先咁啲少年人要教噶嘛，即係究竟婚姻係點？哎呀，讀到嗰句經文，你們作妻子嘅，淨係要順服丈夫就要凡事順服丈夫啊！幾嬲啊！哇！一聽到嗱，老實講嗰時，我連拖都未拍過，冇男朋友，當然未結婚啦。一聽到你們作妻子嘅，凡事順服丈夫，哇！個心裏邊咧直情反台啊！但係當然唔好意思反啦，但係好嬲啊！呢個咩世紀啊？咩年代啊？誰大誰惡誰正確啊？佢話是佢講得啱啊，梗係順服啦。佢講唔啱都要順服啊！凡事喎，有冇搞錯啊？邊個寫㗎？保羅寫，叫佢起翻身寫過啦，寫啲咁嘅嘢係咪咁唔合理？男尊女卑啊！嚇，真係男仔大晒啊！咩年代啊？反感反抗。冇理由，都未聽人解就已經唔明啦，就已經反彈，嗰個真理嘅光入唔到去。第二，我後來諗下，除咗有呢個理性，因為我嘅教育，因為嗰陣時人人都話俾我聽，男女要平等啊嘛，我哋都係咁樣講啊嘛，我哋覺得仲有我裏邊覺得。話事就真係等於叻啲，係咪？我係咁諗噶，我個邏輯係咁諗噶，所以我接受唔到。跟住我就發覺我有第二層嘅型女，就係非理性嘅型女。因為我父母嘅關係唔好，我覺得阿爸錯，阿媽啱，我企喺阿媽嗰邊。要順服丈夫，好似我阿媽要順服我老豆，你唔好講笑啦！你睇佢哋教成咁，你睇阿爸咁，冇理由要順服嘅。所以嗰個反彈，除咗理性，仲有我喺佢哋失敗婚姻嘅裏邊，我受嘅傷。我嘅驚，我嘅委屈，我嘅唔明白，我嘅嬲，叫我接受唔到真理。導師話：唔好嬲住，下一句噶嘛，仲有噶嘛。你睇丈夫要點？丈夫要愛妻子，甚至為佢捨己。咁你覺得捨己難啊，定順服難啊？咁我覺得你愛我啊，梗係要捨己啦。係咪好雙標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罪性。罪性就係你聽我話，我話事，我想點就點，係咪？所以你見唔見到我嘅型女？我點樣發覺嘅？點樣諗？嗰陣時唔識諗呢啲嘢，就係我要講呢句聖經嘅時候，我自己好咩型女？我一諗就諗起我呢個好細個嘅經歷。當然而家改過啦。不過對我嚟講，順服丈夫都係好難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唔知你哋啊，我啊對你講好難，成日都順服咁樣。原來我裏邊嘅思維、我嘅學習、我嘅對世事嘅睇法、我對婚姻嘅感覺，其實係影響緊。我再講一次，嗰陣時我連拖都未拍，但係我好強烈咁去反對呢句聖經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咩叫做型女？明就好啦。喺我侍奉嘅
過程裏邊，我哋而家做 IHAS 啊嘛，好多人大朋友小朋友嚟啦，咁啊我哋去講，我就發覺原來我哋裏邊有好多嘅營壘嘅。舉例，我哋有好多營壘，關於我哋點樣睇神，點樣睇佢嘅能力。雖然聖經裏邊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，我不輕易發怒，且有豐盛嘅慈愛。東離西有幾遠，我叫你個過犯離你有幾遠；天離地有幾高，我叫佢愛對你就咁高。佢講咗好多次我好愛你，但係唔知點解，哎呀死啦！我今日就冇靈修啊，所以我下晝就唔見咗個銀包啊！你係咪咁啊？好多人覺得認住成個神罰佢噶。我今次衰咗，我唔敢見神啊！神會擊殺人噶。神話佢不輕易發怒，但係我哋覺得佢好輕易發怒，尤其是向佢就唔輕易發怒，向我就好輕易發怒。我哋唔敢行埋神度，我哋好羞愧，犯咗罪啊，自己知啊，衰咗自己知啊，叫你認罪，等我變好啲先啦。咁有冇人啊？等我變好，等我改過先啦。我哋成日喺呢啲嘅地方裏邊掙扎，我哋對神嘅能力呢啲嘢都求神啊，好似唔係幾啱嘅，係咪啊？傷風感冒就得嘅 ，cancer 都係去睇醫生啦，係嘛？係咁都得嘅咩？我哋對神嘅能力、神嘅權柄，我哋甚至咧對自己，神話我哋好珍貴，但係我哋成日話我係個垃圾，認為自己好似頭先我講咁，我哋成日認為咧好嘢輪唔到自己。好多人話我條命唔好噶，你同我講我條命唔好，我話你，我心裏諗你信乜噶？但係深深喺我哋裏邊真正嘅諗法，就係我條命唔好，我好黑仔，好嘢輪唔到我。神對佢好咯，對我唔好，冚唪唥都係懷疑神嘅良善噶。懷疑神嘅公平，佢真係愛我，佢就唔會俾我遇見呢樣嘢啦，佢就唔會俾我喺呢個家庭生活啦，佢就唔會俾個咁嘅老豆，俾個咁嘅阿媽我啦，佢就會咁啦。我哋好多係相信唔到神對我哋嘅慈愛，神對我哋好嘅嘢，我哋咁人人都有噶啦，係咪？你同佢講嘛，你有健康嘅身體咩？人人都有，唔係喎，好多人冇噶喎。但係我哋睇唔到我哋有嘅嘢，我哋就常常淨係睇到我唔好，神對我唔夠好。我哋甚至咧會覺得我個人好似頭先我講，我哋會話我嘅性格係咁。你知唔知呢個係大話嚟嘅？我個性格好暴躁，都係嘅，人人都咁講。其實嗰個唔係天生嘅，嗰個係你嘅習慣啊。你習慣咗小氣，習慣咗多疑，其實嗰個係你受傷嘅結果嚟嘅。人哋話冇咁小氣啦，人哋都唔係專登嘅，係咪？人哋都叫咗你咯，咁但係佢最遲叫我啊嘛，咁我心裏諗，咁即係有10個人，咁實有一個最遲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嗰種，我覺得我俾人蝦，我覺得我覺得人哋會唔中意我，我覺得人哋會睇唔起我，然後我覺得我好自卑，係個性格呢樣嘢咧。你即係話唔關我事㗎，係神咯，你俾咗一個咁嘅性格我。其實呢個唔係你嘅性格，呢個係你信錯咗一啲嘢，然後你睇錯咗你自己，然後你習慣咗係咁，於是就變咗你嘅性格。神唔會俾專登做你特別暴躁啊，專登做你特別小氣啊，專登做你特別懶啊，唔會噶。我哋唔知，所以嗰個係大話咯。
我哋再講一次，呢埲嘅牆係有幾個樣嘢形成。聖經裏邊話係啊，呢個堅固嘅營壘可以推冧嘅。所以如果呢個營壘係因為你受傷，係一啲非理性嘅營壘，你需要醫治。如果你係有錯嘅諗法、錯嘅思想、錯嘅價值觀，你要讀經，你要更改你嘅轉變你嘅信念同埋態度。如果呢個係你嘅罪性，你要認罪。當你犯罪嗰陣時候，魔鬼撒旦唔會無啦啦去到你度嘅，係你有呢啲嘢咧，佢就會叉隻腳埋嚟啦。你好慘啊！係啦，世界真係好唔公平，神都唔公平。你要為自己報仇，你饒恕佢。你聽聖經講啊，饒恕佢，咁佢咪好着數。你係正義女神嚟噶，你應該主持公道。嗱，嗰啲就係魔鬼嘅工作。魔鬼唔係咁嚇你、碾死你，而係佢喺度煽風點火，令你更加唔開心。所以呢個堅固嘅營壘係靠4樣嘢去拱冧佢，靠神嘅醫治，靠你認識真理，認罪悔改。如果有鬼就趕鬼，呢個係呢4樣嘢係去拱冧呢個謊話。所以屬靈爭戰係乜嘢啊？同你同我有關嘅就係拱冧，靠神嘅話語、神嘅醫治、認罪悔改同埋趕鬼，可以拱冧佢。拱冧咗之後，張床冧咗啦，有啲咩事情發生啊？光就可以進入。當真理遇見謊話嘅時候，謊話就會走。結局就係你可以順服基督。再嚟一次，拱冧嗰個營壘，然後真理嘅光就可以進入。光嚟咗，黑暗就要離開，謊話就要退去。咁樣呢個結局就係你可以順服基督。呢個就係屬靈爭戰，同你同我有關嘅。咁前面嗰幾個推冧呢，我話俾大家聽，我最初咧以為趕鬼係最難，趕鬼係最難啊，好驚啊，唔知點講咯。做得耐咗之後，即係服侍得耐咗之後，發覺最容易就係趕鬼，最即刻就講走咗就走咗。反而難係乜嘢咧？反而係要得醫治啊，然後咧思想改變啊、認罪啊，嗰啲反而唔係立刻做得到。點解咧？神話漏咗講呢句。神話有能力，即係當我哋願意去拱冧佢嘅時候，神會俾能力我哋，佢會同我哋一齊去拱冧，唔係你淨係你自己。不過你要第一樣嘢，你要明白嘅就係你要承認同埋知道你係有思想營壘。嗱，好多人嘅難處係咩咧？我幾好啊，我不嬲都係咁生活噶啦，我幾好啊。我冇問題啊！當你覺得你自己冇問題咧，就
天父都救你唔到啦。所謂佢改唔到你，因為你嗰個改變要由你自己開始。你承認其實我有營壘，然後咧第二步就係你點面對啦？打定係唔打？你冇得走啦，你一係打，一係投降，係你決定嘅。不過神話佢嘅屬靈爭戰嘅策劃裏邊，你係會有能力打得贏嘅。不過你肯唔肯打就係另外一回事啦。好啦，打冧呢個營壘當中最大嘅咧，就係我哋要思想改變。嗱，趕鬼即係趕啦嚇。醫治神啊，你知道自己需要醫治啦，但係咧思想改變咧，好多人就搞唔掂啦。思想點改變嘅咧？好多人啲祈禱咁嘅。哎呀，我知道咧，我自己好自卑，咁就算啦。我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咁你會點祈禱啊？神啊，對唔住啊，我成日覺得自己劈爛泥，我唔想做啊，求你攞走我呢個思想啦，係咪咁啊？神啊，你攞走我呢個思想啦，有咩問題啊？呢句說話，神啊，求你攞走我呢個諗法啦，係唔 work 嘅。你祈10次都唔 work 嘅，點解唔 work 啊？因為思想係攞唔走嘅。舉例，如果你覺得我自己係好差，我好唔中意自己，我好自卑，神啊，求你攞走我嘅自卑啦。咁你覺得神會攞走啲咩呢？自卑出走。咁呢度有個窿喎，自卑係你自己睇自己嘛。咁你冇咗你自己，不嬲睇自己都係一撇爛屎，一撇冇用嘅嘢，一撇好核突嘅嘢。咁你攞走咗呢啲嘢，咁你點睇自己啊？攞走自卑，咁係咪真係驕傲啊？攞走自卑係咪真係要人人都服侍我啊？人人都要就我啊？咁我就好巴閉啦，係咪？我就唔自卑啦，咁啊？唔係喎，聖經上邊又要我哋溫柔啊，又要我哋謙卑啊，又要我哋看別人比自己強啊，咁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攞走嗰樣嘢，咁你而家點樣睇自己先？你自己點樣睇自己？係從神嘅眼光咁睇你咧？你淨係自己諗，我唔要自卑，我要自大，咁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思想係攞唔走嘅。你點樣睇自己？你無論如何，你對自己都有個睇法嘅。所以聖經係叫我哋更新我哋嘅諗法。聖經咁樣講，你背啊，你讀啊，唔係背。1、2、3。所以我哋嘅思想係要更新，係要用神嗰套嘅諗法嚟代替我哋幾廿年嗰套嘅諗法，係一個長嘅過程，係一個要你去明白、去體會嘅過程。所以係耐嘅，係慢嘅。你唔好希望，我第日起身我就覺得哇！我好巴閉啦！我全世界最叻係我啊！呢個都唔係神要你做嘅，呢個都唔係神要你有對自己嘅諗法睇法。所以記住，拆毀唔係冇咗一樣嘢，而係你要用一樣 godly 嘅嘢、屬神嘅嘢去替代你諗錯咗嘅嘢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即係呢樣嘢咧，其實係要耐嘅。咁而喺當中咧，你仲要拒絕
魔鬼嘅引誘嘅，即係話你知道啦，神咧看我如珠如寶，看我為珍貴，我喺佢個眼裏邊咧係好有價值嘅，你知噶。但係因為你慣咗，你以往慣咗諗自己啦，有時魔鬼會敲翻你度門。你睇下今日你又俾老細鬧啦，我都話你唔得噶啦，死咗佢好過啦，或者換啦，你真係咁樣啦。你知道呢樣唔啱嘅諗法，你要拒絕，然後你要擺一啲新嘅啱神嘅諗法嘅嘢落你個腦裏邊，咁你至可以真係推冧嗰個嘅營壘。你要需要時間，時間就係包括你要用時間認識真理，你要禱告，唔係淨係呢度知，其實呢度都唔係好明。即係呢度同呢度要合翻埋，咁然後亦都要等聖靈嘅工作。所以我哋生命裏邊嘅營壘嘅爭戰咧，唔係嘣一聲俾個炸彈炸咗我贏咯咁，而係要打，要忍耐，要更新。唉，神啊，唔知點解我都係咁諗。你睇下，我讀經覺得好鬼悶啊，好悶啊！但係大衛話：你個話語如蜜甘甜，我就讀真係唔係好甘甜啊！神啊，你幫我經歷讀經可以如蜜甘甜，咁係咪好啲咧？係咪佢得，點解我唔得嘅咧？點解佢可以喺聖經裏面睇到咁多嘢，我睇唔到嘅咧？你要改變，你要呼求神，然後你要俾時間自己。錯嘅呢個，我哋請敬拜隊出嚟。今日講咗啲乜？我哋溫一溫。我哋每人都有自己要打嗰場仗。嗰場仗唔係世界用炮、用槍、用火，唔係支離破碎，唔係血肉模糊。呢場係場思想嘅爭戰，係我哋喺我哋裏邊有好多舊有嘅思想、舊有嘅諗法。而我哋外邊係有啲堅固嘅營壘包住佢，叫佢順服唔到基督。我哋而家就係要明白，揾到佢出嚟，面對佢，拱冧嗰啲嘅營壘。最後講個故事，呢個故事好熟嘅，咧就係以色列人喺埃及裏邊為奴，好辛苦啊！呼求神，神啊，你救我哋啊！你救我哋離開呢笪咁辛苦嘅地方啦！神聽咗佢哋嘅呼求，派咗摩西帶領佢哋出埃及，千辛萬苦啊，10災啊，最後咧仲有一個逾越節啊，結果佢哋出到嚟，係咪啊？好開心，好興奮啊！跟住離開咗埃及，哇！仲有追兵趕嚟，好驚險。於是佢哋過紅海，親眼見到，哇！神點樣用洪水將嗰啲兵沖走。佢哋過完紅海之後，非常歡喜快樂，向住嗰個流奶與蜜之地邁進。生命真係一片美好啊，幾開心啊！事實上係點啊？唔係啊，兩嘢又埋怨啊，又整個金牛犢啊，諸如此類啦，係咪啊？大家明嘅就明啦，聽過就知道啦。
點解嘅？佢哋人離開咗埃及，但係埃及嘅文化喺佢裏邊，埃及嘅神喺佢裏邊，埃及嘅知識喺佢裏邊，埃及嗰啲食物都喺佢裏邊。係啊，做乜擺我喺曠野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埃及啲嘢好好食噶，埃及嘅習慣喺佢裏邊，埃及嘅價值觀喺佢裏邊。人離開咗埃及，但係佢帶住埃及過佢要去流奶與蜜嘅地方生活。埃及喺佢裏邊，弟兄姊妹，係啊，你已經被神揀選，你嘅罪已經被神赦免，神應許你流奶與蜜之地，神應許你有豐盛嘅生命。但係你有冇帶住世界嘅價值觀喺你裏邊？世界嘅習慣、世界嘅喜好、世界嘅方法喺你裏邊，嗰啲就係天父要我哋打嘅仗。讓我哋低頭祈禱。親愛嘅聖靈，求你與我哋說話。多謝你，你話喺神裏邊，我哋有能力去攻破我哋裏邊堅固嘅營壘。主啊，求你同我哋說話，提醒我哋，我哋有啲乜嘢大話、錯嘅價值觀喺我哋裏邊，叫我哋信服唔到你，經歷唔到你，體貼唔到你嘅意思。主啊，同我哋說話，按住我哋嘅情況，幫助我哋。可能有啲嘢你同我哋講咗好多次，但係我哋個心好似接受唔到，經歷唔到，明白唔到。主啊，我哋求你幫助。主啊，我哋好希望我哋嘅心意被你奪回，可以信服基督。主啊，求你提醒我哋，用你嘅聖經嘅話語嚟到光照我哋，叫我哋見到自己真實嘅境況，揭露我哋裏邊嗰啲同你不配合、唔對齊嘅價值觀同埋諗法。你而家同神傾偈、祈禱，有啲嘢都唔祈禱啦，因為你覺得冇
時你覺得你想，但好似無能為力，你而家同神講，主啊，你嘅話語係真理，真理叫我哋得自由，求你工作，叫我哋不再一樣，賜自由嘅靈，求你嚟。賜自由的靈啊，求你來到我的裡面，來到我的生活，趕走生活中的愁煩，驅走我心中的不安。你的靈啊，在哪裡？哪裡就有自由，世界雖有勞苦重擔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我哋一齊起立，係啊！我哋要喺真理裏邊得自由。所以我呢首歌，我揀呢首歌就係啊！我哋要喺真理裏邊得自由。我哋要讓神嘅光照我哋裏邊嘅內心，我哋只可以真正得正嘅自由。耶穌啊，你知道我裏邊，你知道我哋裏邊嘅傷痛，你知道我哋裏邊嘅捆鎖，你知道我哋裏邊諗錯咗嘅嘢，你知道我哋諗所有嘅嘢。神啊，我哋就喺嚟到你嘅面前，求你叫我哋有自由嘅去聽從你，去信服你，求你改變我哋嘅心。神啊，呢個係我哋嘅呼求，係每一個弟兄姊妹向你嘅呼求，係教會向你嘅呼求。神啊，求你賜自由嘅靈嚟到更新反轉我哋，叫我哋不再一樣。賜自由的靈啊，求你來到我的裡面，來到我的生活，趕走生活中的愁煩，驅走我心中的不安。你的靈啊，在哪裡？哪裡就有自由，世界雖有勞苦重擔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你嘅靈啊，你的靈啊，在哪裡？哪裡就有自由，世界雖有勞苦重擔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你嘅靈再一次嚟到我哋當中，你的靈啊，向佢呼喊。在哪裡？神啊，求你聽我哋嘅祈禱，哪裡就有自由，展開我哋嘅捆鎖。雖有勞苦重擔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求你嘅靈嚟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求你嘅靈嚟，求你臨來賜我自由。神啊，讓你嘅聖靈，你嘅光去到我哋嘅當中，光照我哋，叫我哋脫離黑暗，脫離嗰啲嘅大話，脫離嗰啲謊言。神啊，我哋要全心嘅敬拜、尊敬、信服你，祝福我哋，祝福教會。我哋咁樣祈禱交託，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，阿們。多謝各位今日嘅聚會。如果你哋想祈禱，都可以有人出嚟，我哋有代禱者為大家禱告。